其實頭痛咧喺都市人一個常見嘅疾病嚟。咁當我哋睇咗家庭醫生或者係專科醫生都揾唔出個原因咧，我哋就需要考慮兩個可能性。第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呢個食止痛藥過量嘅頭痛啦。咁嗰啲情況咧亦都係需要揾專科醫生處理啦。亦都第二個情況就係叫頸源性頭痛。喺外國有研究顯示咧，頸源性頭痛咧其實都100個病例頭有5個係咁嘅情況喎。咁頸源性頭痛咧可以由呢個頸椎嘅問題啦，亦都可以由頸嘅軟組織啊、肌肉啊或者係神經線引申嘅問題。咁嗰啲情況亦都需要揾相關嘅醫生去做一個診斷同埋治療啦。其實我哋發覺原來頸嘅神經線咧，尤其頭嗰3節咧，同埋腦嘅神經線，我哋叫三筆神經線喺個腦裏頭咧係有聯繫嘅喎。咁所以有啲人咧，其實頸痛咧會引申頭痛。咁最常見咧就係啲譬如頸嘅頭嗰3節頸椎嘅問題，譬如個頸嘅退化或者神經線受壓啦。另外啲譬如肌肉嘅問題，我哋喺頸前方後方咧都有啲肌肉如果有問題，又叫做觸痛點問題咧，會引申到頭痛嘅喎。咁嗰啲情況咧就要揾出個原因啦。其實如果當我哋懷疑頸源性頭痛咧，我哋會幫病人檢查啦。其實病人自己本身都可以感覺到嘅。譬如話按壓一啲頸部肌肉咧，個痛咧除咗個頸痛咧，就引申到頭痛嘅喎。另外啲頸嘅動作，譬如將個頸喐去到某個方向啊，或者某個動作嗰時咧，個頭痛會加劇。咁呢都係頸源性頭痛嘅特徵。以前未有手機年代咧，我哋啲譬如成日用電腦工作嘅人啦，或者係有啲要譬如惡高頭，譬如裝修嘅工人咧，嗰啲情況咧，頸源性頭痛就會比較普遍啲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多咗人手機，其實我哋叫低頭族咧，嗰啲人咧頸源性頭痛亦都會增加。其實我哋做個研究發覺咧，當你嘅頭傾斜向下45度咧，就等於孭一包米嘅重量。咁大家試想下，如果你每天都孭住包米，嗰條頸就會好有退化嘅情況，亦都會加劇頸源性頭痛嘅發生嘅情況。另外一啲譬如話有車禍嘅發生啦，咁嗰時會挫咗條頸啦，咁嗰啲人咧亦都有長時間有頸痛同頭痛發生。咁好多時我哋都市人咧都會揾人按摩啦，希望減輕無論頸痛頭痛嘅情況。咁有時真係有效，因為咧按摩師按到某啲肌肉引申嘅頸源性頭痛咧係真係有舒緩嘅。不過好多時我哋發覺咧個舒緩都係短暫，因為個基本問題冇解決。咁嗰啲情況我哋就話呢個要揾出有啲肌肉問題多啲啊，定係有其他問題引申到嗰個頭痛嘅情況啦。通常我哋處理頸源性頭痛咧，會從多方面入手嘅。首先我哋會分析病人，譬如個坐姿啦、頸嘅譬如用電腦嘅姿勢啊、平時工作嘅情況啊，亦都會教佢哋一啲伸展嘅動作，亦都同一時間會處方啲藥物同埋轉介物理治療，希望盡快將佢嗰個痛症咧減輕。咁但係有啲病人咧，可能經過晒呢啲所有治療之後咧，咁都唔係一個好好嘅改善咧，我哋需要可以注射啦。我哋用嘅藥物係好少嘅，好專注喺一個痛症嘅地方。如果我哋注射之後佢有明顯改善咧，其實就知道痛個源頭喺邊度。注射完之後會唔會好返？其實有部分病人係真係會復原嘅，或者會完全康復嘅。咁令到有啲病人需要經過啲注射之後，亦都要適當嘅伸展或者物理治療，嗰個痛症至有一個徹底嘅痊愈嘅。另外一啲比較新啲嘅處理頸源性頭痛嘅方法咧，就叫射頻啦。咁射頻原理咧就係啲我哋電流咧去干擾神經線，令到個痛症咧減輕。咁亦都效果會好顯著，講緊有半年至1年效果。亦都有啲人可能做咗1-2次之後咧，個痛症會完全都唔會翻發嘅。